阿媽今日煮咩啊？今日煲啲去濕湯啊！廣東呢排天氣都濕濕撚撚嘅。哦，好喎。我就首先買啲豬骨翻嚟，哦，洗乾淨佢飛飛水佢先。好。嗱，我買咗呢啲髀仔骨咧，冇咁肥啊！嗱，煲出嚟嘅湯清淡啲啊！嗱，我先咧攞個煲飛飛水佢。哇，咁複雜。唔複雜嘅。而家就先飛水啦。嗱，呢啲湯料咧，我提前1個鐘浸佢先。哇，啲咩嚟㗎？粒粒嗰啲。嗱，有扁豆啦，有茯苓啦，有赤小豆啦，呢啲都係去濕嘅。咁有咩功效啊？去濕咯，最主要就去濕氣啫嘛。嗱，呢啲咧豆啊，先放落去煲先。哦，煲出味咁買。係，等陣啲豬骨先放落去煲。哦，要咁嘅。嗱，你睇而家飛出嚟好多泡泡嘅。呢啲唔要得啊？唔要得嘅，呢啲水唔要啦，倒咗佢。唔要得嘅。唔要得噶啦，好多泡泡噶啦。依家放水就沖翻乾淨。係啊，沖翻乾淨啲泡泡煲出嚟嗰啲湯先會清啲嘅。而家水滾啦，咁我哋就哇，即係滾晒喎。我哋就放啲豬骨落去，大火煲熱咗，轉中火煲1個鐘到就得噶啦。哦，咁樣，放晒出味啦。出味嘅，好去濕噶，大人細路仔都啱飲嘅。中火煲就得噶啦，唔使咁大火噶啦。哇，煲幾耐？煲1個鐘就得噶啦。 1 hour later。湯得咗啦，可以飲啦，係噶嗱。哇，色幾靚喎。煲好啦，嗱呢係喎。嗱，我哋飲下。哎，多謝老媽姐。好去濕嘅。好，我試下先啊。唔錯。